Hello， 同大家分享一下我11月去東京嘅時候買咗啲乜嘢啦。咁今次去東京迪士尼呢，我買嘅嘢就唔多嘅。咁係有呢個2025年聖誕限定款嘅巴士，跟住一個咁樣嘅罐裝朱古力，然之後一個喺亞智餐廳買嘢食加購嘅磁碟，跟住嗰個環保袋同埋嗰個爆谷桶呢係假期套票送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其實買咗1、2、3樣嘅啫。OK， 而家嚟睇下呢個巴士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款都冇話好中意，但係我覺得一場嚟到迪士尼咁又冇理由唔買嘢嘅，同埋佢都叫係限定款式，咁好啦就買啦。咁就係好經典嘅紅綠配搭，然之後啲窗上面有好多閃粉，咁我都中意有閃粉嘅設計嘅。淨係得米奇同埋佢個寵物布魯托，跟住就係呢個長髮公主嘅磁碟啦。咁係買嘢食加購去換嘅。我食嗰個好似係鬆餅嚟嘅，咁我就覺得麻麻地，但係個蝦堡好好食，嘢飲都 OK 嘅。咁好靚，我好中意佢呢個圖案嘅，其實好浪漫啊！睇天燈，跟住就係呢個七寶嘅朱古力罐，好靚啊！咁佢個朱古力係有白朱古力同埋普通嘅朱古力，咁我覺得白朱古力好食啲，我好快就已經食晒啦。OK， 咁環保袋，冇乜特別嘅，有一個開咗嚟用噶啦已經。然之後就係呢個爆谷桶啦。勁大個啊！佢有好多款揀嘅，我揀咗呢個呢，係因為佢可以放啲公仔入去。我見人哋放啲公仔入去好靚啊！呢個點樣開㗎？啊，我都唔記得啦。放啲公仔入去，放唔放到入去呢？呢隻？哎呀，睇唔到個樣添。你出嚟咯，咁我覺得佢啲顏色都好靚，放埋一邊先。OK，next， 迪士尼啲嘢已經介紹完啦，我漏咗啊，原來仲有呢個 Elfie 嘅斜孭袋，呢個都係假期套票嘅一個紀念品嚟嘅，贈品嚟嘅，咁每人有一個。我覺得都幾得意呢個，然之後睇下呢個啦，呢個係一個盲袋嚟嘅，我想要普通啲，呢個或者呢個都幾得意，同埋一齊打開嚟睇下。心臟啊！OK， 呢個幾得意嘅，我係滿意嘅。跟住我買咗5個呢個長髮公主嘅相框磁石，佢有好多個款要抽嘅。我最想要係呢個，睇天燈嘅時候，男主角摸住女主角塊面，想錫佢。跟住，點解我會買咁多個嘅？OK， 睇下呢個係咩嚟先。大頭嘅長髮公主，呢個都靚㗎。OK， 下一個。喺塔飛落嚟嘅時候，非常自由嘅一刻。就係呢一幕啦，浪漫嘅一幕。靚
睇唔清個樣。我啲鋪頭係有個朋友喺度。我比較中意嘅係呢3個。黐喺個雪櫃度，跟住抽咗3個盲盒，因為咧我係最想要呢一隻，但係抽唔到。咁佢有2、4、6、8、2、4、6、8，係8個款。我都唔記得咗，原來自己抽咗3隻。因為我抽唔到呢個呢，所以我翻咗嚟香港之後，又買咗嗰個2手嘅嗰個款，真係超得意。咁 Melody 啦，我唔中意 Melody， 太普通啦。因為我係想要佢個 Miko 嗰個公仔，呢個係Kuromi。我一開頭見到佢咁樣嘅時候呢，我仲以為我抽到佢勁開心，一拎出嚟睇。跟住呢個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只要佢係 Miko 嗰啲公仔咧，我都可以接受。呢個係媽媽，好得意。咁所以抽咗3個，我就係中意呢一個啫。但係佢哋有一對啦，同埋我而家嗰個 Miko 嗰個 Kuromi 同佢都係一對。然之後仲有抽呢個盲盒鋼琴妹。我好中意呢2隻嘢啊！我係一個好耐之前2000年代嘅一個品牌公仔，佢本身已經好耐都冇再出商品嘅，但係而家又開始紅翻起。我冇抽到嘅呢係個雪糕，雪糕係佢個樣最清楚嘅一款嚟㗎啦，所以我係開心抽到呢個款嘅。之後我就扭到佢呢個扭板。我未開文具擦紙膠，呢個都好靚，我中意。呢個都係聯名 Miko，啱啱我抽到嗰隻貓貓就係呢個，得翻最後一個，但係有啲瑕疵嘅咯，有好多刮痕，所以有啲唔開心。本身係好靚。跟住2個呢啲匙扣，糖果嘅匙扣。呢個蟹妹古本係臨走之前買嘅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佢嗰個一條歪嘅軟賴賴嘅，同埋佢唔係正宗，但係都幾得意。然之後係呢個馬戲團嘅泡泡公仔，有個接棒啊，好靚啊佢嘅顏色。我之前都好中意呢個憂傷馬戲團嘅兔兔，好似都唔係好出名。跟住又係呢個鋼琴妹同埋 Kitty， 佢有好多款嘅，有玉桂狗，有 Melody， 有 Kuromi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咧，就得翻 Kitty 嘅，其他款已經賣晒啦。但我覺得 Kitty 其實係靚嘅，好彩都叫係買到，好中意啊，好靚啊！然後呢個就係我另外嗰一半。另一半話要買嘅呢個叫咩啊？迷 Q 都 OK 得意嘅，我自己本身就唔中意皮卡超嗰啲入邊嗰啲。然之後，超可愛啊！呢一 pair 我已經想買好耐㗎啦，咁所以咧今次去東京咧，我係預咗係要買嘅啦。佢係魔豬豬嘅細佬妹嚟嘅，叫麥豬豬，麥豬豬，魔豬豬啲朋友，魔豬豬啲朋友，但我覺得佢係魔豬豬嘅細佬妹嚟嘅。
勁得意咯。我本身都唔係好中意摸 Chuchu， 我係中意摸 Chuchu 啲朋友。跟住就係隻兔兔，呢個好似都係限定款嘅兔兔嚟。係我另外一半係都話要買，數咗我要買。仲有一隻咧，係呢個有香味嘅兔兔。佢個毛毛咧有好多嗰啲閃嘅條，然之後佢係好香啊！475全冇問題，全冇怪，幾得意嘅佢。呢個係喺淺草買嘅電話繩，呢個都係淺草買嘅。呢個都勁搞笑咯，仲有佢係軟綿綿㗎，好可憐啊！佢係個貓貓嘅乳手嚟，搞笑啊！我仲有買咗一個長頸鹿嘅，不過係送咗俾人啦。呢個姑姑啦，不過我另一半買嘅咪勁腫脹佢塊面，但係呢個有一隻耳仔飛咗喺後面。呢個 Kuromi 我都唔知點解會買咗翻嚟啊！又係我另一半咯，係都話要買，我都話要買，有啲後悔啊！呢個 Kuromi。跟住呢個係喺一個聖誕市集排隊入去嗰間特色商店買嘅。其實本身都冇咩嘢話想買，但係因為排隊都排咗半個鐘，咁所以就呢個都唔算好貴，3000幾嘅，咁都覺得可以買嘅，因為都幾得意幾特別嘅。但係我唔知點樣用，都唔知點樣換電，唔識搞。但係佢真係一個鐘嚟。然後呢個月手都係我一路都好想買嘅，想買咗應該都有4年。所以咧就特登去呢個上野公園入邊嘅北隱池電天堂買。佢有4個款，每一個季節都有唔同嘅款嚟。咁我呢個係秋季，有啲紅葉咁樣。呢個款我都好中意。另外我中意嘅係冬季。咁嗰度夏天去睇荷花都好靚。咁咪好靚啊！終於買到啦！3月開花月手。然後咧，呢個月手咧，我頭1、2日去日本嘅時候已經見到，咁我都好中意，但係咧我一路都唔捨得買，因為我覺得有啲貴，同埋我驚佢嗰啲 lace 好易爛，所以我就冇買。咁係臨尾第2日，真係覺得好靚，忍唔住買咗。咁我買 Kuromi 啦，佢嘅顏色比較多啲，比較彩色啲，所以我就揀咗佢啦。彩妝就買咗呢幾個，一個乾嘅粉餅，呢個係濕嘅粉餅，唇彩同埋呢個睫毛膏，都係貪佢嗰個公仔鋼琴會，個包裝好靚，因為去睇銀行嗰日我都有用呢幾個化妝品，呢個係軟嘅可以捏，我覺得好得意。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